好啦，睇手鐲，呢隻就係拎貝蛋白石，就喺泥，即係呢啲叫拎貝啦，貝蛋白石喺呢度啦，呢個罅度，即係攝咗喺啲罅度嘅蛋白石。咁個產地就應該係澳洲先至有。咁呢度全部都係啦。咁你見到呢個就仲明顯啲，57。呢個喺呢度，即係佢唔係裂痕啦，佢就喺個拎貝裏邊嘅夾咗層蛋白石啦，呢個氹氹圈啦。即係你買吊墜可能會見過，手鐲就會比較少啦。咁嗰陣我就黐黐地線咁入咗一堆啦。咁都買咗一堆嘅。咁但係因為 size 問題啦，咁好多時就係大家會怕痛啊嘛，唔敢買咁細，唔敢買咁大又戴唔到，係嘛？即係好多限制咯。就喺呢度啦。佢硬度都高嘅，蛋白石雖然硬度細，但係佢個拎貝硬度就好高。咁呢個就幾個位都有啦。所以你見到我傾坑都唔使太擔心。呢個比較多啦，都係裏邊都見到59。跟住仲有太陽石、指雲母。呢個就係我唔知嗌佢咩好啦。總之佢紫色嘅部分就係螢石，咁佢就有其他嘢共生，抗癌共生咁樣啦。咁都係有幾隻啦。咁海南寶啦，海南寶得返2隻。咁你見到有抗皮，係啦，睇下呢度會唔會好啲咧？唔知邊個位影好啲，佢會比較反光，因為咁海南寶本來就貴嘅，不過因為有抗皮啦，加上我都出清價啦。咁如果你啱嘅話，因為佢都幾大隻，頭先度咗一隻係62，呢隻唔知幾多啦。好啦，跟住呢個啦，呢個藍針針，幾隻都係藍針針。跟住呢個比較搞笑，好多客都睇唔出佢係咩嘅，佢係螢石嚟嘅。咁螢石你即係大家會擔心嘅都係啦，硬度低嘛。但係佢嘅色比較特別咯，都係嗰句啦，出清價唔使太擔心啦，爛咗都唔太肉赤。呢個都係螢石，佢係特別。我入嘅時候係覺得佢好特別，就係佢啱啱有個好似有個皮蛋位喺度咁樣咯。咁同埋佢比較厚身，咁就唔係太驚揩到易爛啊。咁點都有啲抗缺啦。佢應該係綠藍咁色嘅，但係影出嚟就好似有啲色差咯。我覺得實物係綠藍咁樣，因為我睇鏡頭而家係偏紅嘅，唔知點解呢。好啦，另外呢隻啦，當時我記得佢係應該係叫做李雲母，係啊。咁幾多 size 就係唔記得咗，應該都57以上噶啦。咁睇就好啦。咁如果想試就預約啦。好，拜拜。